阿公阿婆媽媽，我哋準備出發啦！呢個係我每次去旅行都要玩。唔好食嘢，好彩我有果汁啫，媽媽冇。美麗都站好靚㗎，快啲影相啦！六合夜市朝頭早都好少嘢食㗎，食咗少少嘢就去波子玩啊！照計我最靚，阿婆好曬啊！快啲去飲嘢啦，快啲食嘢啦！呢杯係咖啡，我食呢個。哈馬星站睇火車，但係啲火車唔識喐喎，但係我都推唔喐。打狗係博物館，係啲舊嘅火車車。西子灣食凍冰冰，我負責食西瓜。耶！坐船啦！阿公嘅太公仔絲咧，兩個領轉，再買，食，再試食，再買。呢個沙灘好靚嘅，一二三四，個太陽好似個鹹蛋，好想食嘢咧。好啦，咁我哋出去食嘢，都係返六合夜市好啲，多啲嘢，有彈珠機添。去科公館玩啊，好好玩，好多嘢玩。我撳，叫。其實我都唔知答咗啲咩問題，但係玩完遊戲有禮物㗎，我學埋揸火車添啊！媽咪踩得好慢嘅車車，所以我要自己揸船啊！同媽咪唔知做緊啲乜，哈哈，好好笑。唔知點解咁高個圓圓，我都唔夠時間玩。算啦，去咗12座山 ，OK。因為啲芝士同埋啲蜆都好好味，啲糖又好味啦，好多嘢都好味㗎。未到聖誕節，不過好多聖誕樹。翠峰夜市係我最中意嘅，因為最多嘢玩咯。哇！六合夜市都唔夠呢度多嘢玩。圓圓一陣話你俾100。阿婆好犀利，有2支汽水嘅獎品，圓圓都拋中。大生日，去咗睇動物，好快睇完，太熱啦，出晒汗啦，我哋都。呢個商場就唔熱啦，叫夢時代，最高咗層最好玩，好多恐龍，好多車啊，海盜船啊，仲有啲玩㗎。我玩咗跳樓機啦，海盜船啦，踩車啦，喺摩天輪影相好靚㗎，入花商場繼續都可以玩。千祈唔好去前鎮夜市，好嘢好食嘅，好鬼細，好多人返六合，有得食，有得玩，有得食。唔好射住。最後一日，終於有氣氛。最主要係 Happy Island。有父愛有
天能隻蚊跟住我哋啊！大嚿都唔知不過10分鐘就到，好近。機場好多地方玩同影相㗎，要返鄉㗎啦。台灣好好玩，下次再要去過台灣耶！想知道有咩玩就 follow 園藝 circle 啦。